喂，Hello， 大家好，我係肥牛。唉，搞咩肥牛？搞咩啊？大家自介下先啦。喂，你哋好啊！撞晒聲啊！炒到癲啊！你講下你呢個月過成點先啦。我呢個月過成點？我呢個月都忙啊，但係開始回歸呢個平靜啦。咁啊有時間喺度唔知搞乜啦。財務自由咗嘅。財務唔係啊，財務冇自由到，財務係受困啊，受困30年。民主自由咗嘅。民主就自由啦。大家好啊！先啦。點啊？你哋自介下先啦。我係 K 郎。哦，你係 K 郎？吓？你係 K 我係郎？我係龍教喎。我係龍教大弟子 K 郎。咁我哋第4個人叫翻咩名？嚟啊！第4個人。好啊，我叫大雞樂。大雞樂 ，Hello 大雞樂。你哋好，你係咪嗰個好著名嗰個 user？大家要唔要大雞樂公仔？ K 郎公仔。咩啊？年宵嗰個啊？年宵賣嗰個柯華田大雞樂嗰個。大雞樂，大貨有意嘅。蟹晒啊！飆到蟹晒，蟹貨。一嚟就問大家想唔想要，已經知道蟹晒。喂，咁我哋係咪正好 X 似中學年宵蛋撻。啊！我哋係咪好似有第5個成員㗎？佢係咩事佢啊？啱啱收工啊！佢咧應該 join 唔到我哋啦。係咯。佢份工好搶嘅，咁佢就喺佢條村度做保安嘅，咁所以咧，常啲人都叫佢村長嘅。係啊，俾晒角色背景佢啊。村長當佢想出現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出現啊。你知佢份工聽就知係24/7 feel 㗎啦。隨緣啦，希望總有一集會見到佢啦。係啦，希望會有佢嘅出現啦。呢個係稀有新聞。咁，喂，我哋今日喺度搞咩咧？就係搞 podcast 喎。點解無啦啦搞 podcast 啊？點解？係要問你啲喎。博士玩到厭晒咯。因為唔想再玩 game。真係想知喎。係咯，做咩搞 podcast 咧？咁事緣咧係我開頭嘅。如果你唔認得我把聲，我係肥牛。咁因為肥牛咧會想開 podcast 啊，就係因為佢有少少中年危機啦，就係想突然間揾啲嘢做下，同埋始終咧一個人喺唔係一個人嘅，始終喺外國生活咧。咁啊，同班香港朋友有啲脫節啦，咁啊，借呢個做 podcast 嘅機會咧，咁啊，講下嘢，大家講下嘢，講下題目，咁啊，順便錄埋就 upload 睇下有冇人聽啦，就係咁啦。去長洲真係遠嘅，咁咪成日見到。係咯，始終都係要一個船嘅過程啊，船友嘅過程。搭船過程啊，船友。哦，遠遊。喂，咁我哋今日第一集題目係咩？開名啦，有聽書，有秒咗。係喎，做咩？點解第一集題目係講咩？因為我哋電台節目未有名啊。係啊，我哋 podcast 未有名啊，咁咧我就特登未出名啫。不過當你哋聽到呢個節目嘅時候咧，
你就知道個名噶啦。我哋會喺呢一集內咧就改好個名，咁啊呢個係我哋今集嘅目標啦。咁我哋開始揾第一集係咪有嘅師傅上嚟講咩？題目，第一點嘅題目。咁呢，我本人呢，其中一個搞 podcast 嘅原因呢，都係因為我自己係聽好多 podcast 嘅。因為主要我工作呢，有時候會涉及到揸車啦，咁揸車有時揸長途呢，就聽歌啊聽到悶啦，就想聽 podcast。咁通常呢，就聽開啲廣東話嘅 podcast 啦。咁你哋有冇聽開 podcast 㗎？碧咸括弧粵語，方中 Sir 括弧粵語，近排聽開呢兩個，係世界盃嘅足球 podcast。之後先聽。佢係直播嚟喎，直播又好似同 podcast 有啲唔同，不過都差唔多嘅嘢。唔同文化，我哋始終我呢邊九龍同長洲係少少文化差異。咁咧，龍教有冇聽開咩 podcast？哇，都真係大個之後少咯，以前細個聽得多啲嘅，但係哇叫咩名咧？我都唔記得咗。但係夜晚瞓覺之前聽咯。哇，係903嗰啲電台。類似啦，係咪啊？有個叫咩奔 Sir 啊，Bunny Sir 啊，唔記得啦。即係其實都係 Bunny Sir，已經唔知啦，已經太細個啦，真係。哦。但係又冇話聽唔到。聽唔到。Underground DV 計唔計？哇 ！Underground DV Underline Cat 歌嗰啲計唔計？如果你就係聽都計嘅，太多元喎呢個。佢都係直播界啦，講真，直播界嘅始祖啦。咁啊，大雞樂有冇咩 podcast 聽過？ podcast 真係冇，真係完全冇接觸。曾經有諗過聽下啲講恐怖故事嗰啲 podcast。咁點解放棄咗咧？放棄有啲驚啦，有啲牛底講真。其實嗰啲，但係唔好咁撳入去聽。我覺得因為講 YouTube 嗰啲啊，定係真係電台嗰啲啊？同埋 YouTube 嗰啲，佢啲 podcast 都會講啲鬼故事，睇啲重溫咯，聽啲重溫，但係冇有啲牛底都係。哦，所以就冇乜聽 podcast 嘅經歷。所以你話得玩 DV 都計咁就有，就多啦就多啦。Underground DV 係，但係真係老實講，當年都係齋聽嘅啫喎，因為真係唔會睇佢踢波。踢波就唔會睇嘅，不過佢打其他 game，真係齋聽。打其他 game 咪睇咯。其實我依排都少咗睇 Underground DV，已經好似冇乜追韓性。佢而家真係，佢而家連踢波都冇啊！間唔時都有嘅，間唔時都有嘅。佢有冇讀有趣新聞啫？係咯，仲冇讀新聞。佢好似冇咁形式咯，冇咁 format 咁樣做咯。佢就係通常開 FIFA 嘅就同啲觀眾吹水，跟住講乜，佢哋講乜就講乜。係啊，冇咗個 broadcast 味咯。我覺得以前都叫有個味喺度嘅，即係佢有環節噶嘛，係咪？係啊，我覺得都係以前真係好聽，可能始終都經歷太多嘢，可能唔同咗啦。
好啦，咁我哋翻轉頭啦。咁我本人咧就聽好多 podcast 嘛。咁我咩類型都會聽嘅，就例如有黎智英啦。黎智英就係佢係會讀觀眾來信嘅一個節目啦。跟住我又有聽呢、這個危險監獄來信嚟，來信觀眾來信咯，佢哋會有個節目叫心事信箱，咁有啲觀眾會講寫心事咁樣，跟住佢哋就回應咁樣。跟住咧，我仲有聽咩咧？我就有聽危險人物啦，就係講奇案噶，就係翁靜晶主持噶。哦，我阿媽有聽喎呢個，係嘛？有同我分享，都幾好聽嘅，幾有趣嘅，即係因為佢始終佢係喺呢個律師界別入邊啦，咁佢就知好多 detail 嘢，咁我就間唔時都聽下。咁我又唔會一一列晒所有 podcast 我會聽嘅 podcast 啦。但係講改名咧，我就發現到一個幾有趣嘅 pattern 咯，喺個香港廣東話嘅 podcast 入邊，我就將佢劃分咗兩派。第一派咧就係呢個食字派啊，就係唔知點解香港人係一定要食字啊，或者係食字係一個共鳴感啊，我估你估下咩字係經常會食咗落去個 podcast 名度？我卡上唔知喎，聽就知咯。太好味咯！係呢個方向㗎。香港個港字啊，係啊，就係香港個港字啊。咁香港個港字咧，我係已經見到有差唔多3、4、5、6個 podcast 都係會有香港個港字啊，就係食翻個港字啊。咁直情有個 podcast 名咧係叫講一半唔講一半。喺期度咯，我哋好香字咯，講晒咯，我哋。咁食字嚟講，真係我哋要唔要循序呢個方向咧？要唔要循序呢個講字嘅方向？定係除咗個講字之外咧，就有呢個粵語嘅粵字啊，都係不停地食。越夜越精彩。我個可能都有個節目係會叫越夜越精彩嘅，即係啲越南 podcast 嚟嘅。係啊，有個節目咧係叫越講越健康，個越字就係粵語嘅越啦。咁咧呢啲就係唔同嘅食字改名法啦。係啦，但係咧，我本人咧諗咗一個心水嘅名咧，我就唔喺度 review 住。不過我係非食字派。你食嘅，我係非食字派。你非食嘅，我係非食字派。非食嘅。係啊。仲有咩派咧咁？咁另外一派咧，就係呢個直接派啊，就係佢就好清楚講明佢個節目係咩嘅。講 X 派，佢就唔係食字嘅，佢就係咁直接嘅咩？一開始就係呢個講 X 派好直接啊，5分鐘心理學，咁就好明顯係講5分鐘嘅心理學啦。呢啲咁就完㗎啦。直播派係5分鐘，有5分鐘嘅 podcast。 5分鐘就完㗎啦。係啊，有啲相5分鐘喎。我哋錄5分鐘啊，可能我哋遲啲有啲題目冇乜嘢講，就可能5秒咯，試下5秒鐘 podcast。咁仲有其他節目咩啊？今日一嚟到呢度啦，我哋今日一齊講廣東話。嚇？幾時啊？幾時唔講㗎？我哋幾時冇一齊講？
一完咗台就我先睡覺去啦。咁冇理由講晒，一齊唔講，一齊唔講，一齊講。咁我哋冇理由講晒全部名咁樣，但係我覺得我有啲精選嘅，我覺得改得幾好嘅名。有呢個殺人摸摸茶呢個節目名，精選真係殺人嘅。呢個食字派喎，佢係食字派嘅，改得幾好咯，我覺得。唔知點解。即係你變咗係哦。跟住另外有一個節目咧，另外有一個節目咧叫半醉微醺，佢哋嘅英文名係 Drunkirk。咁我呢個都有聽嘅，有啲改馬名 feel 喎呢個，啲賽馬會嗰啲馬名又係改到好靚嘅，中英文對照係超靚嘅。係啊，佢呢個係有中英文對照啊，但係咧，我想講，雖然佢個節目名叫半醉微醺啊，但係我從來都冇喺佢個節目度見過佢飲酒。因為你淨係聽到把聲，podcast 冇畫面啊！有㗎，佢有錄畫面㗎，佢有 po 上網㗎。我哋揸車喺度睇片啊！冇睇片，得不過我有，所以你咪見唔到咯。我有開過嚟睇啊嘛。好啦，係好。係啊，咁我覺得佢食得幾好，佢英文都食埋。佢英文係食咗呢個Dunkirk嘅鄧寇克變咗 Drunkirk。係佢個台係講咩嘅先？即係佢會傾咩㗎？佢個台係講唔係時事嘅，啲 trend 咯，即係近排興咩佢就講咩咁樣，近排發生咩事就講咩，都係傾閒偈嘅節目。好啦，你最中意聽邊個咁？我最中意聽。有冇分唔分到高下嘅？我最中意聽，我忠實 fans 係一個節目叫電動大 GO 玩咯。咁點解電動大 GO 玩？係啊，電動大 GO 玩都係食字嘅喎。你見唔見？聽唔聽得出佢食字係食邊個位？有香音嘅教玩邊度啊？就係交玩啊，就係大 GO 玩啊。咁點解玩咩？我會中意聽個節目咧？因為呢個節目咧，佢就係講啲電影啊、動漫啊、遊戲啊嘅節目嚟嘅。咁咧，如果你哋唔知你哋識唔識啦，就係其中一個主持係梁仲文，知唔知呢個人？狗仔溝係啊，狗仔溝嘅梁仲文。咁就佢哋講，因為佢哋係電影行業嘅人嚟㗎嘛，咁就聽佢哋講下啲影評都幾好聽嘅。係啦，咁我就係我覺得都係因為聽開唔同嘅 podcast 引申到我依家會自己想做 podcast 啦。雖然就唔係話求啲咩嘅，主要都係想傾下偈嘅。咁咧，好咯，係啦。咁如果我哋喺呢個改名呢個方向上邊咧，已經有啲方向咧，咁我哋最尾嗰 part，我哋先揼啲自己諗過嘅名啦，幫呢個節目諗嘅名啦。其實我係得一個嘅啫，我真係覺得真啊，就係呢個冇啊，冇諗到其他。我覺得我係得一個，我都係真係諗到一個，我就係諗到一個啫。所以啲好喺我哋講下改名個題目嘅期間，你哋都可能諗下可以點樣改我哋節目名啊？咁我就可以
搞 channel 啦。咁我哋使唔使喂，去下一個題目？去下一個題目。咁我哋睇完 broadcast 名咧，我想拎翻單 old news 出嚟喎，俾大家睇啊！等我紅燈街市負一，報新聞真的很興奮。揾張圖出嚟先。拗出玉照，寫出嚟咪得咯。有啊，你寫出嚟啦，你唔好揾出嚟啦。唔係啊，我你要 upload 咗啦，喺個白板度啦，見唔見到啊？冇誠意啊，我覺得你。你寫出嚟。寫出嚟，不如我哋鬥快寫啊！我哋一人揾一個位鬥快寫呢個名出嚟。可以，準備好未？我喺呢度，我喺呢度。我喺呢度啊。點樣要支筆出嚟？去文具鋪。文具鋪拎支筆出嚟咯。好細。我冇權限喎。你點解冇權限？冇權限？要權限係嘅咩？冇啦，有權限都攞到嘢出嚟啦。我打字得唔得啊？你打字啊？你點打呢個字？可能都有啲難度。寫唔到一喎。口寫試下由啫，父母開始成名長，試下手感。誒，你名長到，唔即係使講呢個係由父母長度問題咯，已經唔係喎複雜問題咯。原來條友個名咁長，仲要有埋啲標點符號個名。呢個就係全名。技術問題啊，喂寫唔到。寫唔到啊。係。好啊，咁我同你哋傾住先啦，我同 K 我寫住朗先啦教啊。咁都要交，交咗步啦。咁樣學快喎。偷寶？喂咁都入喂，黐線。各位兄弟，咩事？唔緊要，我哋入翻去先。可能太耐啊，開咗個白板。睇先，咁啊公平啦。睇先，唔公平啊！原來繼續啦，我哋。繼續。哇，好快條友。喂，你唔同色喎，師兄。唔同色冇所謂啦。哇！屌睇唔到喎，雷字黐線，高咯。點寫啊？係啊，我就其實字衰。哇！救命！完黐線，秒晒。要知啊！講真，技術性調整。瞓啦，肥友。搞掂啦。喂，唔可以寫個，你要跟翻唔去可咁，以啊！你要跟翻去咁多筆畫噶嘛？K 朗又入。喂，咁我哋鬥完寫呢個字，其實大家知唔知呢個字點讀？溫招凍。雷雷雷，龍龍龍，雷雷雷龍龍。龍龍龍。講真，如雷巴果龍啊！我有 friend 個名係咁，佢個名係一定叫雷龍，佢個花名。喂，你多咗啲嘢喎，你寫嗰個名。冇多咗少少熟悉。有多冇少喎。係多咗個雷喎。多咗個雷，原來有4個雷啊，勁癲喎！屬性加成超勁喎，兄弟。勁雷啊！多咗個雷考嘅。有冇我咁雷先？先咯，我哋。真點夠我
雷啊！我呢個點讀啊？你知唔知我呢個點讀啊？我啊知你嗰個點讀啦。你開估未啊？咁開估噶咯。咁第一個字，我覺得你哋都應該見過嘅，唔識咩？啱啱見過啊！張圖出嚟嘅已經見過啦。咁佢個全名咧點讀咧？就係、讀圈大雞樂。朋達咩啊？圈朋達係啊，圈朋達其實因為中學生崩潰經常俾人叫阿偉係謬誤嚟嘅喎。佢一定係俾人叫女龍咯，一定唔係叫阿偉咯。圈雷龍聽一次就識讀啦，圈係叫你寫翻出嚟。咁其實佢個名係有意思嘅，佢個雷龍係有意思嘅，佢個朋達係有意思。佢個朋達嘅意思雞樂都有意思。就係寓意將來飛黃騰達。好感動啊！係咯，就係啲阿爸阿媽嘅心血啦，改名啦。呢個新聞呢係2018年嘅，我係由即係2018年呢個新聞一出嚟，我係記到依家，我係記得有呢單新聞啦，然之後特登發出嚟嘅。事關我哋今日題目係改名啊嘛。三僻字，哇！點解可以變個牙狼出嚟嘅？書 K 狼，蘇朗啊，佢叫蘇朗。我好癲啊！我都唔知佢個名都難讀。我可以揀 GIF 嘅。早期 version 黐線，佢個名都難讀喎，其實。喂，咁睇完呢個名，大家對呢個我哋成日有嘅言語啊，講真係唔怕生壞命啊，最怕改壞我都話我好玩啊！係唔怕生壞命，勁多個牙狼，啲人睇到會覺得好煩，會係咁喺度跳。Hello，慶祝完啦，我哋慶祝！翻中圈啊，翻中圈啊！喂，翻嚟！喂，咁你哋點睇？頒獎啦，我哋又點睇我哋呢一句唔怕生壞命，最怕改壞命？我覺得唔係嘅，有話題性先咯，改壞命都係睇用咩角度睇咯。我分壞唔壞嘅，我都即係我相信，如果佢佢可以，即係呢個你啱啱講呢個圈朋達啊，係咪啊朋達啊，係嘛？圈朋達，因為其實呢個名係男定女咧，我都好想知道你。應該一定係你知唔知啊男啦，一定係男，一定係男嘅咩？一定係男啦。通常男字先會男喂，男仔名先會有。如果咁樣就有趣啦。喂，如果咁樣就有趣，如果佢係女嘅話，我唔覺得佢會俾人，佢應該唔會俾人 bully 喎。我又覺得佢即係所以我應該未去到俾人 bully 嘅。我覺得主要係麻煩。你諗下喎，宣傳你個名咯，點樣用你個名同人哋，點樣同人哋社交咯，你都諗下係一個好好嘅。呢個喺呢個香港你考試嘅時候，
你要寫你自己全名，都起碼輸咗一個馬鼻先，人一係咪啊？喺呢個時間上面輸咗一個馬鼻啊！已經答緊題，你仲寫緊名？係仲寫緊可能第三個類。英國國真，我已經唔記得咗使唔使寫名啦，真心記得。好似中學啲考試其實但咦唔係喎，好似係咪寫完名跟住先等你開始你貼即係大家一齊齊寫咗名先。學校考試，學校考試你咪要寫咯，你 DSE 就寫貼巴曲啫。寫英文名咯。好 minor 嘅，但係呢一個問題，即係我覺得你深層次啲，或者你想探討嗰樣嘢，都係推同佢嘅社交問題多啲嘅。你唔會真係好 care 佢寫名寫幾耐，冇咗幾多考試時間㗎嘛。都係嘅。咁始終都係有一個心意喺入邊嘅，改得呢個名，即係你都唔知喺邊度揾出嚟啦。呢個字你都唔知三個女同三個龍擺埋一齊係一隻字嘅。認識自己好好嘅第一步，即係你如果係呢個名，你應該好想知呢個名點解。係，都你唔止真係自己啦，你識到一個新嘅人，人哋第一樣嘢都問你呢樣嘢，喂，點解改咗咁嘅名啊？即刻有呢個，即係係一個你介紹自己嘅機會，係啊一定令到人哋對你有興趣。優勢嚟嘅喎，某程度。話題雜誌啊，打開話題，係啊，所以有時候有啲特別啲嘅名都唔係一個壞事嚟嘅。嗰個叫家俊先啦，係咪啊？嗰個叫浩然先啦。無聊。我都 DJ 咩？我覺得浩然都唔係咁 common 啫。哦，哇，好吸引喎！我哋個年代好 common 喎，真心。係咩？朱浩然，我唔知咩間小學，喂，哇！自己喂爆人名，咁好多朱浩然嘅，朱浩然好多嘅，張浩然，乜浩然都好多嘅。我老友張浩然，我就係記得一個浩然咯。如果中學嚟講，咁你唔係香港啊嘛？係咯，都係係嗰啲英文名多噶嘛。都係嘅，都係嘅。你識嗰個係咪叫做？有爆啊！冇爆喎。係咪我識嗰個啫？我覺得大家都識嘅，高嘅，玩跳高嘅。唔知你講邊個？嚇， L 號係咯，L 浩然咯，L 浩然。我記得接㗎，三高啫。接三高，都係。咁我哋講呢啲人名改名嚟講咧，其實我自己都有遇過呢唔係喎不如啲咩啊？係你講啦，都係。我費事翻去。唔係，我係想知咁真心，如果你要揀啦，你即係倘若你有得揀自己個名啦，但係好不幸地咧，得兩個 choice 咁樣，係啦，一係就家俊咁樣，係啦，一係就呢個彭彭達。你呢兩個你揀邊個？我會揀彭達啦，真心。我都會揀彭達。如果得兩個名揀，飛樂同埋龍教咧，你會揀邊個啊？一定係彭達。我哋咁樣睇嘅一定係揀彭達嘅，一個龍都唔係好差啫，邊三個龍咁樣去睇。特別得嚟又，你一定三張手籠係關注先咯。對波係勁啲嘅。哇！1-0，黐線！三個龍，哇開咗波啦！三個籠都守唔到好離喎。題啊！嗰個好離題啊！非洲嗰啲名，嗱，我係咪啊？即係我都話剛果有機會。
非洲啲貧蛋。我殺擺人黐線，哇！啲歐洲隊好似要全部走喎，今屆靚到聽㗎，係咁先啊！係咪完啊？完我轉個節目， podcast 完節目去睇波啊！轉直 topic，播方中 Sir 啊，講波好似呢個 topic 吸我哋引啲喎。一路睇一路咩咯，一路傾。第一集第一集應該改名加世界盃，英格蘭出局加改名，英格蘭出局即土區，我哋而家認識咗呢個名啦。係啊！我哋而家認識咗呢個名咧，咁其實講起呢啲人名嘅改名咧，我自己都有啲經歷嘅，深受其害，有少少奇害啦，唔係好多嘅，有人改花名咯，但係我就唔係好介意嘅，因為都真係搞笑。咁由於我個姓咧，我係姓吳噶，咁你知吳呢個字咧，就配好多字嘅，就係、會啲人就好中意吳乜乜吳乜乜咁樣改花名，咁我自己都深受其害。但係呢個姓係冇得係唔關改名事㗎，姓就係咁樣跟㗎啦。唔關事，唔講得，唔係啦關唔係。關事，唔講得，唔想唔中知，意，係啊，唔好講，唔勁，唔廢。你咁啱走，我就唔中意，唔想知，會加啲粗口落你個名度啊！佢哋唔想聽，有冇特登你中意要順翻你平時講開啲唔乜乜唔乜乜嚟改嘅？平時都加㗎咁你平，mix 時你你平時都會講咩咩咩咩？ mix 得唔問好，唔問好，爭啲爆，爭啲爆名，爭啲爆名。唔見好，咁你哋有冇啲特別嘅名你係自己遇過咧？出世之後認識自己個名都特別啊！我嘅話算長咯，我覺得不壞其實。我覺得你個名算係改得你對係改得好嘅，你個名。你對呢啲咩貧達嚟講又小巫見大巫啦，但係咧，即係佢係好 cliche 嘅，我都覺得。即係細個好多人認識我咧，尤其是啲長輩咧，都好中意都係個開場白。哇！你罰抄未？有排抄你個名，真心。26年人都冇抄過自己個名，即係得個噏字嘅，即係呢壇嘢係。咁都好講，咁都有得講。聽咗唔知幾多年，真心佢哋俾人罰抄得多啊！係咯。咁可能罰抄就罰抄自己個名。以前個年代可能就係罰抄自己個名。我哋個年代係罰抄環保好啊！環保守則，我個名未環保守則，好彩我都係揾人抄。好彩我都係收錢冇人抄，分搞掂啦。原來係你。開心事。人但我生第一個生意，我個名又唔係講緊嗰個筆畫嗰個問題喎，反而又係第二個角度、第二個問題喎，係一個聲調嘅問題咯。聲調，即係你係啊，你粵語有9個音噶嘛，係啊，係啦，咁常用有6個啦，但係咧我3個字咧都係同一個音嘅喎。係啦，係所以喎，我而家先發覺，係啦，所以其實你好快咁叫我個名嘅話，係頓頓頓噔噔噔，頓頓頓，係啊，其實係少少奇怪嘅咯。
我記得 K 朗，我同 K 朗有一個之前有傾過一件事，講名嘅都係，佢就係話講咩？我個名咧最尾個音係向咗下邊去嘅，就係頓頓頓就係會落咗去嘅，但係咧 K 朗個名咧就係頓頓頓。好耐之前喎呢個。好耐之前，你記唔記得？因為咧係啊，我記得啊，因為以前咧唔知有啲咩人就係同我咁樣講過，即係佢話咩，即係大約呢啲意思就係咩好，你如果個名夠容易記或者叫好聽咧，係應該要將最後嗰隻字嗰個聲調啊係要向上，呢個名先響亮先易記，大概係咁咯。我都其實某程度上認同啊，其實，但係我個名最後嗰個字其實係一個，係有少少由低向上噶嘛，即係 V 字形嘅音調，係咪咧？由低走到高，係咪咧？普通話其實我都唔知。係咯，你自己讀都係咯。你唔讀咯。我而家喺個腦度讀啊，喺個腦度讀。夾硬拉翻上去咯。可能嗰啲有鄉音嗰啲阿嬸啊，會讀得好聽啲咯。我阿媽鄉下咧，佢哋講人名咧，佢哋係同一個調嘅，即係佢唔係跟正音個讀咯，就係全部人都係同一個調咁樣講個名嘅，即係我哋有如果我阿媽個名咧，就係如果正常讀就係噔噔噔，但係咧佢翻到鄉下咧，佢哋讀就係會變咗噔噔噔咁樣咯。就變咗龍教啦，又係啦，就會變咗龍教啦，就會變咗龍教嗰隻。成個字唔同咗咯。係啊，其實就係唔啱音咁樣讀咯，但係佢哋就係少少佢哋條村嘅讀法，對全部人個名都係咁喎。定係個名啊？定係其他有陣時講嘢都係咁？講嘢都會，但係個名就一定係同一個調。係啊，就係咁樣咯，就係呢啲小有趣嘅事啦。咁你哋有冇諗過大雞樂個名咧？大雞樂個名，大雞樂個名有冇我諗有冇對你有啲咩？就係諗起啲中國同學對你個名會有意見嘅。攞其中一個字咯，唱歌咯，嗰邊好處啊！如果講起嗰個字都，我係唔係花都嗰個就都算花名嘅。另一個係個讀音咯，因為屋企人咧就會嗰個中間嗰個字就加個仔咁樣 X 仔咁樣嗌我啊？咁但係咧中學有個阿 Sir 咧，對嗰個字佢係有另外一個自己見解，我自己見你就令到你令到你情緒受困係咪？好狂，所以當你世界上99.9%質疑自己認識嘅人咁嗌你嘅時候，唯獨是得佢係要咁樣嗌你嘅，會唔會佢先係啱咧？佢先讀啱咧？冇解佢阿 Sir 啦，高遠浩啲咯，即係心多，係啊，某真誠高遠某真誠老師，好真誠，係咯，呢啲位多啊，讀音上有啲唔同嘅見解咯，冇咩困擾嘅又係唔知佢想點嘅，反而話嗰個字去唱歌位係比較多困擾。唔知佢想點，都係唔知想點。其實兩個人都係，主要係呢個。咁大家 overall 嚟講係中唔中意自己個名先？
其實我嚟講係，我覺得幾好嘅。其實嗰個名算係改得，同埋因為咧，我唔知你哋有冇親戚啦。因為我係跟翻我啲堂哥，因為我啲堂哥中間隻字都係一樣嘅，都係我有分字輩㗎你。係真係有字輩嘅。哦，係咯，但係應該都冇啦，之後唔會再分字輩。大陸嗰邊先係咁，但係我唔係香港嗰啲咯。冇呢樣嘢喎，我個名都中意自己個名，係咯，冇話咩唔中意。同埋咧，我我覺得有享受到英文。我英文咧，如果英文讀我個名全名咧，啲人會中意讀我中間嗰隻字啊。或者你喺外國啲朋友係啊，會即係通常同啲唔係好識嘅人，我就唔會講我英文名啊，即係唔係 Tony 嘅，講英文名係 Tony， 但係我通常同啲唔識嘅人自我介紹都係，我就係同佢講我係中間嗰隻字。你就係韓國嘅男歌手，你就係韓國偶像組合嘅並冇。咁講完中文名，你係英文名，我覺得英文名大家都好似有啲意見喎，對自己嘅英文名。Dragon 咯，龍教我嘅英文名係 Dragon 多拉講。做啦講啦。Ricky 太長。Jackie Oki， 唔係大家英文名咪自己改先，因為而家新一代嗰啲咧，全部老豆老母改噶嘛，嗰啲咩中力啊、希頓、Jaden 係啦，咩 J 乜特乜嗰啲咧，全部都老豆老母改噶嘛。我有自己挑選嘅，萬中無一嘅。萬中無一，但係你係咪唔滿意咧？對你自己選擇。大學之後就唔滿意啦。你去到大學咧，即係我唔知你嗰啲文化點樣，但係香港啲大學咧都好興咩？大家因為要強迫自戒噶嘛，即係你大家又未混熟，你就即刻自戒啊嘛，即係譬如你玩 O Camp 咁樣，係啦。咁但係你一開始可能你都未諗清楚應該用咩名去 label 自己啊，咁你可能你就被逼要揀啦，咁你可能有是但用自己英文名咁樣，係啦。咁但係都忽略咗，因為你啱啱入大學啊嘛，係原來係可以有咁多人同你同名嘅，可以有其他嗰啲鉗人又可以同我同名嘅，係啦，即係嗰啲啊，如果唔鉗嘅話咧，因為鉗人主要係同鉗人撞咗名。而家呢個名多都係鉗人撞名，其實冇乜問題㗎，因為你可能鉗人唔受歡迎㗎嘛，你同啲受歡迎嘅人撞名先麻煩。哦，即係大家呢啲話題 mention 到個名，但係其實都唔係講你嘅，係啦，又或者其他於講你啦，但啲人會覺得係講緊佢嘅，講緊一個出名啲嘅人嘅，係啦，即係覺得即係嗰個認受性好低啊，嗰個代表性好低啊，都有個出名係嘅，係啊，即係有個出名嘅，你會唔會講自己英文名喺度？哦 Andy 啊，係咯，即係會有個出名嘅 Candy 咁樣。係啦，冇錯啦。咁啲人就會成日 refer 唔到你。可以咁講咯，又或者你聽，即係你久而久之，你係咁聽到有個名係自己，但唔係講自己，你自己覺得啊，可唔可以轉個名啊？可以唔好叫我咩啊？即係就算你係咪想受歡迎都好，即係呢個唔係嗰個着重個位啊，係純粹係攞翻應有嗰啲尊重啊。都係
係係啊，即係譬如你咁樣諗，你就會覺得啊，早知我咁自己介紹者喺咩場合都好，用翻我中文名用好啦，即係至少撞個機會仲低啊嘛。咁你又好死唔好死，你香港就係一個每一個人都有英文名嘅地方，而英文名撞嘅情況係最高噶嘛。都係。我想講咧，我個英文名點解我係叫 Tony 係都市傳說嚟咯？我個都市傳說唔係都市傳說，家庭傳說啦。好似係因為Tony 渣咯，你知唔知邊個 Tony 渣？講癲咁癲，打泰拳，想你打泰拳啊佢。我唔係，因為我係嗰期我因為 Candy Smith 嗰期 Tony 渣係紅噶嘛？你記唔記得有一期 Tony 渣係紅啊？喺香港，你係拍咗咩戲咁樣？跟住拍嗰啲咩屎咯，咩顏色嘅泰文嗰啲咯，嗰條最紅咯。泰國咖啡色。屎泰乜乜咯套電影咪。係咯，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應該係因為 Tony 渣。其實我冇研究到真正嘅原因係咪因為都係 Tony 渣？即係屋企人幫你改嘅係屋，Tony 企係人屋企人幫我改嘅。咁咧，佢哋中意我就 Tony 渣。我唔知啊。佢東尼大木嗰期㗎會唔會嗰期係紅啩？會中意 Tony 大木啊？又冇理由，又冇理由嗰期就識東尼大木啩？幫你改埋泰文名咪死。係啦，咁喺香港 Tony 都係一個幾common 嘅名嚟噶嘛，其實英文名嚟講。咁喺我去我嚟到澳洲之前咧，我係有諗過改咗自己嘅英文名，因為我想撇甩呢個叫 Tony 嘅呢個名啊。咁個期咧 Antonia 唔係 Antonia， 冇改到 Antonia。咁嗰期咧，我係迷呢個 Ed Sheeran， 大家知唔知邊個 Ed Sheeran？ 冇理由唔知啊。Anthony Costanza 係啦，係就係跟明星名嚟改。我係諗住叫 Ed 嘅。嚟到澳洲，Oh 嘅時候 shit！我連 email 都開，我連 email 都開定。好咩？ At you 但係最尾都係叫翻 Tony，因為我俾我啲家姐笑，at you 佢，佢就係不停你 at 好似屙屎咁樣喎，好似唔係咁好。Tony 都多啲。咁但係反而嚟到澳洲咧，係冇乜 Tony 喎，原來呢邊冇乜人叫 Tony 嘅，即係未去到好罕有，但係好似都唔係一啲主流嘅名啊。Tony 嚟到澳洲 iPhone Tony 所以係啦，最尾我都係擁抱翻叫 Tony 咯。embrace 自己啦。係啊，龍教咧，英文名都超壯嘅喎。撞爆啊 ！Jackie 嚟講喺香港真係太受歡迎。半關就有個人叫。當然有個武打巨星啦。係啊，武打巨星啊，有歌星添啊，歌星都係叫 Jackie 啊。係喎，最出名嗰啲喎。係啊，不過我個英文名係我家姐幫我改嘅，應該係小學嗰陣。但你家姐係咪係自己幫自己改㗎？你家姐？係啊，係姐幫我姐改。我會幫埋你改。好人。好嘅。順便咯，你話英文佢幫你改，你幫佢改喎。英文好啲啊嘛佢。AACKIE
之後有冇話唔中意喎？但係可能越大個撞得越多 Jackie 就覺得有啲煩厭啦，咁鬼多 Jackie，個重複率太高啊！代表唔到自己。係啦，係啊，又之後係同一個問題，係代表唔到自己嘅問題。之後我都有好似肥牛咁諗住重新改過個名，係啦，即係我家姐改啫嘛，咁我自己都可以改過嘅啫。所以我係有可能有時咧打機嗰陣咧，我會改自己英文名做 Ron 咯。 Ron 啊，係啊，咦係點樣得嚟嘅咧係啊， ？Ron 點樣得嚟嘅咧？點樣得嚟咧？就係本身咧係諗住咧改 RYU 嘅。哦，Ru 啊，Ru 啊，係啊，Ru 啊哇，阿龍啊， ，Ru 係啊，冇錯，街霸同阿龍加啊，拜阿龍，幾好啊！幾型。但嗰個係攝四角戀家暴風波無解。但係望落去型啦，但係讀起身又覺得爭咁啲喎。讀真係難讀嘅。係啦，又唔係幾好聽喎。跟住但係 Ron 嚟講又有龍嗰個 feel 啦，而又幾好聽。哦，所以你係想跟翻有一個龍嘅主題喺入邊。係，我想跟翻個中文名，有佢個元素喺入邊嘅。其實咁樣係幾有 feel 嘅。幾好喎，其實呢個。不如你會唔會正式真係改咗照先叫 Ron 啊？唔會啊，因為而家翻工已經有個人叫做阿 Ron。結果 Ron 都係會撞名。係啦，慢慢我發現原來 Ron 都唔係少見喎。因為讀 U 嗰陣又係試下加啲嘢咯。又係有個同學叫阿 Ron。唉，好啦，係啊講到度啦。鄭中基都係 Ronald 啦，鄭中基都係咁啊，唉，算啦，佢哋接受佢 Ron，啦。佢哋 Ron 係就係 Ron 啊定係 Ronald 啊？ Ron 真係就係 Ron，哦，係啊，都唔少，所以唉，你唔改又係多人咁咯，改又係撞咁啊，要 RNG 咯。咁型，就是這樣啦。咁大雞咧，哇大雞你通常英文名有冇咩 feel 㗎？有冇咩感想？我英文名如果冇記錯，應該係星小學啊，即係呢個舅父幫我諗，一諗就係覺得係呢個 Eric 啊，我諗咗呢個名。你舅父咁啊本身係對英文名有一番見解嘅。大個發現有冇應該冇，因為佢個人嘅英文名叫 Tiger。係 TYTA 啊！我哋應該慶幸，有啲爆啊！呢個你應該慶幸佢幫你改 Eric 喎，咁係咯，你唔係叫拉人算幾好啊？ Ellie 瞓咁樣。成身紋身你舅父。咁樣咯，但係就普通咯，即係冇咩特別嘅，我反而講冇乜特別感覺，即係就算一直落繼續用呢個名都有人同名嘅，但係嗰個機率我身邊唔多嘅，都叫 Eric 呢個，都係喎，呢個我好似就係識你一個咯，Eric 嚟講。所以 Erica 漸漸都 Erica 有幾個我識喺澳洲，但係 Eric 真係得你。 Eric 係咯，我到而家都係少嘅，講真，都冇乜印象，就係可能大學有一個都叫 Eric 咯，但係就冇太大嘅感覺係中意唔中意咯，只係一個方便你自我介紹嗰陣時啊，我叫 Eric 咁啊容易啲俾人記。
又好少可會，都好少人會攞自己全名咁樣去介紹自己，所以其實英文名就係一個比較冇賦予太大意義嘅一個代稱，方便人哋Eric。如果咁講咧，我係真係會想直接用翻隻中文名嗰個英文，即係佢哋身份證嗰個寫法，就咁叫翻呢個英文名算。即係如果你有從頭嚟過，有得清楚呢個世界嘅即係咧，你乜講起小學嗰啲嘢，我覺得係個教育問題嚟喎。其實係啲小學係 require 啲人要有英文名啊嘛，係啊，一定先至要改。係咯，唔知點解係一定英式教育啊嘛，因為英式殖民嘅時候留落嚟嘅文化嚟噶嘛，有英文名。咁但係你嗰陣時，你鬼知咩？你細個你鬼知英文名代表啲咩咩？你就係覺得你本身有個名咯，我仲有得揀個名，仲有得自己揀添咁樣，係啦。咁你嗰陣時嘅審美同而家又唔同咁樣，你好隨便就揀咗。如果你又真係問我，我真係會覺得其實，因為你其他國家啲人係咁啊嘛，佢哋唔會即係都有嘅，但係普遍你英文名就係佢哋嗰個原本個名嘅英文拼音咯，就係佢哋英文名。我覺得呢個其實係 make sense 好多咯。係啊，絕對啊！好似點解龍教會想，即係可能你一改，你都會想同翻自己個中文名有對照一樣嘅。因為嗰個名先係跟你。係喎，講起呢個同個名對照咧，咁其實我都有諗下未來嘅，如果生仔係點改名，我已經有少諗定係咩嘅，就 Elon Musk 講唔講咧？都講編號嘅，講咯，冇所但係你謂嘅編嘅。號你係有諗過想測，即係小朋友你改名咧，一定係諗男啊女噶嘛？有啊，有冇諗下女咧，我就好肯定，女我就係諗住叫詠神嘅，詠係詠唱個詠，神就係神氣個神。好靚英文係啊，我就係英想改啲靚名咯。英文名係 Luna， 諗住叫。啊，你嗰個有咩關係啊咁？唔係日同月咯，神係日啊嘛，月啊嘛，月咯，係啊，我即係你想反面啊！你想反對照咁樣咯。仔就有諗過承希咯，承係承載個承，跟住希係神希個希。你老婆係同意嘅。佢唔係好識中文，所以所以係我改咯。我就想改啲型，即係個仔好似想改啲金融 feel 嘅型名咁樣。OK，係啊，英文就係叫 Sun，英英文文叫英 Bitcoin，文係 Elio 就係都係陽光啊嘅意思。Apollo 啊嗰隻。阿波羅又難啲。O.A. 啦，係啊，但係呢但係如果個就係牽涉到另一個問題，就係嗰啲阿爸阿媽個仔未出世已經改埋名啊嘛，係啊，跟住你喺身份證都寫埋個英文名喺個身份證度。我係啊，有啲係嘅，我就冇嘅， Chan 我身份證係冇英文名。Chantai Man 逗號 Peter 咁樣咯，咁就冇，即係你要改就麻煩噶咯喎，你要成個身份證去改喎。但係我其實如果我呢邊生佢哋都係要英文名噶啦，所以冇啊。咁啊但係係香港嚟講就覺得有啲多餘嘅。
真係。香港就唔使特登加咯，我就覺得。我知道有啲但係就人身份證係有嘅，好多人都係咁喎，我而家發覺。係咩？係啊，即係而家新出世嘅。就係你係呢個名㗎啦，幫你揀好咗。我諗都唔係幾好咯。都係嘅，我覺得都麻煩嘅。如果到時你真係好唔中意個名，因為好似正如我家姐都係唔中意自己個名，佢都係冇用咯，冇用到英文名好耐。但係佢身份證都冇寫噶嘛。冇啊，我哋全部人身份證冇寫。啊，係咯，就係人名嚟講就係咁咯。咁我哋傾咗咁耐，會唔會有冇咩 idea 啊？幫節目名改名？哇，好難喎呢個。我要唔要掉？我掉一個場先，可能一擊即中。你得一個啫嘛，掉一個出嚟。可能一擊即中。呢啲唔係你已經呢啲叫 all in 㗎啦，其實。all in 一個名。同 all in 冇分別㗎。我咧就因為由於我哋呢個我未來嘅集數嘅格式咧，都係想探討每一個 topic 咁樣探討啊，即係我哋今次可能就改名，就係講改名。咁我哋下次可能就講食飯，再下次就可能講去廁所咁樣，即係想不停。第三集先叫我。第三集先叫你。第三集過後。好多嘢分享，唔係嘅，唔定嘅，有可能下一集就講去廁所咧，係咪先？咁因為勁衰，因為就係想一個 topic by topic 咁樣嘅一個 broadcast 啊，咁我就諗住叫，所以你就想改做 Sex Talk 迴旋轉啦。呢個名係我改㗎，係邊個改㗎？問你先知喎，我真係唔記得啊！好啦，咁不如抹咗佢啦。跟住我哋係咯，就係by topic 啦。咁我就諗住叫標題黨。OK，搞掂。一定好啦，大家好，喂，全票通過。大家好，我哋係標題黨。好似冇，應該冇撞名。我其實冇 check 到呢個有冇撞名。如果撞咗就減。好啦，一個檔嘅啫嘛，我哋得。係，我哋一個檔。送上一檔嘅政策。檔啦。有個叫標題黨總部。Oh shit！ 冚咗。大鑊。冚咗。原來我們都是標題黨。第一標題黨。聽日新聞。RTH 肥牛。播節目 cast。RTHK 啊。而入標題。係喎。肥牛第一集就抄橋啊！真係大鑊啊！本周關鍵字大器晚成，點算啊？咁你哋要諗咯，要諗真係要啲。我就諗住應該冇人叫標題黨添，唉，好慘，我用盡咗我嘅創意啦。你 keep 住講嘢啦，俾啲時間，俾啲空間我哋諗下啦。keep 住講嘢。我都諗好啦，到我啦。喂，拜。有啊，叫咩？叫我 search 咗啦，冇人用啊。叫做一言堂啊。一言堂啊。
得我哋講，哇，冇其他人講啊，啱啲啊，唔會有嘉賓㗎。一言堂，一言黨，你好中意黨喎？一言堂啊，係嘛？冇咩？我有變咗死喎，派啦。有一言堂我都好中意喎，又中喎，啊！邊有人壓力講啊？大雞落到啦，台灣啊，台灣 podcast 啊，一言堂，啊！唉，啊冧晒。一晚影兩個抄橋，冰散啊！點算啊？冇啦，我用盡咗我嘅創意。大貨有嘅好嘅，時間我即係叫喂，乜都噏都有喎，乜都噏都有喎，有中。應該好超差嘅。但係我哋要聯想啲係關於我哋嘅，你係想跟翻個主題，可能係一集係一個標題啦。好似你咁講，真係用呢啲唔叫標題，叫唔 keyword 叫標喎，題。呢叫 vocab 喎， full cap 係咪咧？呢叫你嗰啲，即係你嗰啲，點講咧？係咯，一個動作嚟嘅。呢啲算唔算標題啊？其實唔算標題嘅，keyword 可能重啲嘅，但係我哋叫 keyword 啊，我哋叫鎖匙字，鎖匙鎖匙黨，鎖匙黨，鎖匙魚，鎖匙村，鎖匙黨，冇啊，冇人叫鎖匙咯。好難有喎。但係鎖匙鎖聲 keyword，我哋點有乜可能啊？我哋個 word 可以點樣講得好啲咧？中文啊，你咁中意黨咪一言黨咯。嚇好近喎，同你一個一人一條鎖匙，鎖匙黨咯。鎖匙黨。鎖匙黨，鎖匙黨，唔知黨，鎖匙咯，有有鎖好鎖匙啊！你講鎖匙鎖匙咯，鎖匙喎，幾好啊！超差，鎖匙黨，即係鎖匙啊，定係鎖點匙啊？又嚟嗰啲咩無所事事，無所事事啊！鎖匙好多人食黨，㗎，千萬不要。有冇咧？鎖匙，好啊，有喎，中到飛天喎，無所事事。鎖匙黨咯，真係叫鎖匙黨咩？咁我哋英文叫咩？鎖匙黨。進展好快喎，突然間。襯翻個英文字啊嘛，鎖匙圈都好啊，鎖匙黨，鎖匙圈好似幾好喎，鎖匙圈咯，不如key 咯你要。鎖匙圈好似幾好喎。
然後英文就叫keyword ring keyword 直接 circle 直接派喎你，直接拍直接派啦，就叫做我哋咁 key 樣。 ring 黐線，定行動派 feel damn 嘅。講拍鎖匙派咯，拍鎖匙圈喎，係冇喎，冇人用。有我哋一人都有人用嗰啲咩籃球 pass 啊，係咯，鎖匙派都冇人用啦，你又唔講，定係叫鎖對黨都冇啦鎖匙圈啊？係翻食字派，翻字再加啊！用，男嘅啲 friend 啊，唔想識字啊！唔想食字。黐線啊！唔想識字咯，叫做唔想識字 podcast。係啊，跟住唔係唔嗰個唔咯，好幾好喎又，開心，好辛苦。夠開心，開心先咯。好開心先。我以為四條友都係姓吳，家族台 family podcast，一人一個姓。逢嘢咩湖？就呢個啦，好嘢。同大家講，紅顏馮咩湖，紅顏逢呢湖，就呢個打入台灣市場，冇人改啦啩？肥友冇喎，真係咩？呢個一定冇人改啦，呢個肯定冇人改。咪真事啊！鎖匙圈啊！鎖匙圈佢好啲，好似好。好想要。好啦好啦好啦，諗下，好似鎖匙圈都 OK 啊！即係不是標題黨俾人我頂。係投標題黨一票啊！但係標題黨嗰個係馬來西亞 podcast。唔緊要啦，冇人聽啊！要啦，佢哋冇人聽啊！我哋就更加冇人聽啦。咪就係咯，有乜所謂啫？但係如果有人聽，咁點啊？再改冇所謂啦，㗎，一樣。標題黨2。等下，標題黨2026，我們不是標題黨，我們是標題黨啦。我們就是標題黨，唔夠直球。但係叫 AI 改啊！依能先，同意嘅 AI 叫 AI 俾啲 idea，俾啲人 idea。一全晚小心講粗口，叫 AI 嚟講講 AI 識得破防。即刻破防。點啊？仲有冇其他 idea？我哋要完節目啦，勁長啊！我哋啊，我卡係有場聽噶啦，講得好聽，咪聽耐啲咯。冇嘢講咪講耐啲咯。係鎖匙圈啊，鎖匙圈。晦氣，唉，鎖匙圈啦，鎖匙圈，唉，好啦，鎖匙圈啦，鎖匙圈啦，鎖匙圈。
係咪真係4票通過先？係咪4票通過鎖匙圈先？ 3票都通過啦，使鬼4票咩？民主社會嚟噶嘛，我哋一人一票先。係咪我哋一定3票通過全有冇人係全票通過袋住。先咯，有冇人係好唔中意鎖匙圈先？有冇？袋住先啦，我投袋住先。袋住先啦，好，我改住先啦，改住先。唔係啊，個名叫袋住先啊，袋住先啊！個名叫袋住，我投袋住先。哦，都好喎。中國標題黨都好咁都喎，好，袋住先好啊，但係都好啊。袋住啲字先啊！袋住啲字，袋字先，袋字先，袋先。字先啊！好似幾好不喎，如自初字先啦。錯字咯，是但啦，都係食番字啦，都係食晒。都係食要唔係番字啊食字，！你有鄉音喎，袋字先。神仙嗰先。袋字先，條邊隻山大陸？邊隻大陸仲咁勁啊？先啊，咁都得。點啊？幾好喎，幾好喎。應該係咪有啲咩 D set S 嗰啲啊？要用翻嗰啲袋字，英文叫back your word，back your word，救命啊！好辛苦啊。定係叫 backward 啊？啊！袋住先啦。真係包鄉音佢㗎。袋字以前袋字先啦。鎖匙圈，鎖匙圈，袋住先。袋字，鎖匙圈。鎖匙圈，救命！兩個揀，兩個都有鄉音。俾兩個你揀，兩個都有鄉音嘅。哇！救命啊！咁如果正啊冇鄉音點先？但係就咁袋住先啊！啊！就咁袋住先都 OK 喎，袋住先啦，袋住先啊！袋住先咯。袋住先啦。好，袋住先啦4票通過，袋住先。袋字先咯。袋住先啦。有鄉音喎，大雞佬。冇再講啦，大雞佬。咩話？你講咩話？冇再講啦。好啦，就好拍板通過，袋住先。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啊！你要改咗個注字喎。點啊？注定字啊！注定知啊！知啊！睇你點讀嘅啫。啊，袋 G 先啊，袋字，袋住先啊！袋 G 先啦，袋 G 先啦袋，G 先啦。袋住先。袋 G 先啦。你先 U 啫啦，先休。袋 G 先唔得咩？啊！好辛苦啊！笑咯。唔係你寫袋 G 先咯，讀袋住先咯。香港特色嚟噶嘛？袋住先，啊，呢個袋。啊！寫緊。喂，呢個袋三條寫緊。袋住先。袋 G 先。你個袋好大喎，大袋咯。
勁大個，唔計啊，袋底嚟啊，代字先，代字先係咪word fairy 啊？英文型啲咯，有個先字。四個入邊頭啊！痔瘡個字，代好啦，我哋拍板通過袋住先。袋住先啊，袋住先。好，多謝大家收聽第一集，我哋改名 podcast，袋住先。歡迎大家收聽第一集同埋最後一集。係啊，有可能係最後一集，有可能係頂唔順啊！我哋得一集嘅袋住先 podcast。啊！救命啊！我有機會再喺呢個大氣電波相遇。係啊，有機會再相遇啦！我哋下次嘅標題咁，下次先 review 啦。大家袋住先呢個 podcast。根據往績咧，根據歷史咧，袋住先之後都冇乜好事發生嘅。Live must go on 有戲唱咯。啊！希望還有戲唱啦！我哋係幾有人袋住先。啊！你使唔使下集之前整一個袋住先嘅 melody，等我哋有去入場？袋住先嘅咩好似？先都有袋住先嘅 jingle，我唔知啊。遊行嗰啲聲啊，係口號嗰啲聲嚟。唔知。好啦，我哋下集見，講拜拜啦，拜拜。拜拜，袋住先，拜。